酒店係最貴先可以講，唔係嘅公仔。唔係喎，計埋食嘢喎，咩都計晒喎。係啊，計晒啦。哦，搞掂咗我個1萬蚊水魚嚟嘅。我覺得深圳都好玩嘅。我哋去商場定咩啊？我哋去去商場。商場咯，商場我一行咗成日，超攰行到。哦，你分頭行動㗎。哇！我哋分開行動啊！哇，咦？好多人啊！我得把手槍㗎。哇，好驚媽咪，好多人啊！我這裡很多人啊，有人救我！把手槍我救你唔到。IMC。我有把衝鋒槍。黐線，我哋超多人。